一入去啦，身長啊幾大就 OK 啊，唔錯唔錯。個格局啊真係正過幻之瞳好多咯，睇落啊好多門。不過感覺上係細過幻之瞳少少，不過實淨啲咯，啲門睇落就有羅布喺度都。呢個開都夠晒大啊！OK， 呢個荃灣嘅新場啊，咁啊睇落感覺啊，比新蒲崗同埋幻之瞳都要好啊，唔怪之咁難 book啦。